又係 Freeman，又係壽司郎。我哋今日咧嚟聽呢個Ray Dog DLG 嘅 June Spin，OK，咁啊好耐都冇聽過香港嘅 rapper 嘅reaction 啊，咁啊新啲啦，比較新啲。我唔知觀眾有冇聽過啦。咁啊，我自己都比較少聽啲嘅，但係自從上次說唱大將軍之後，都有留意下嘅。Let's go，我哋一齊聽下佢哋有咩轉咯。beat 幾靚，驚神秘感，呢啲咁嘅 dark 嘅 trap beat，dark piano。唔好再兇我啦 ！Stop pointing your middle fingers at me 搞掂，我哋轉呢個位讓咗嘅咁，我哋轉佢哋嘢太柒咁，我哋轉佢哋妄想正想勸我哋算，我哋係有咩都攞出嚟講，我哋冇料嘅柒頭咪話你串，必須之水衝得快，因為佢哋望近而我哋望遠。太單搞掂，我哋轉呢個位讓咗嘅咁，我哋轉佢哋嘢太柒咁，我哋轉佢哋妄想正想勸我哋算，我哋係有咩都攞出嚟講，我哋冇料嘅柒頭咪話你串，必須之水衝得快，因為佢哋望近而我哋望遠。We spinning the industry， 我哋有份新嘅共，因為攞咗前途嚟賭。中意比較，但係我出現你就分清楚邊啲係好。人生嘅起伏似我嘅肌肉，My bro 你撚實譜，冇乜肌肉。係因為你打字我聽唔到。My boy 我唔賭錢嘅籌碼都擺上台，啲人嘅豬痕再落，啲無聊嘅喺度扮大袋。扮大袋。我哋咩地方對邊佢哋照咁講，佢哋玩下 rap 唔叫做音樂，得佢唱一個巴接我六合彩。搞豬轉啊！令我恐懼，而家我逐一去對視，繼續去追，每一句夠實際唔會係虛。什麼憑三個字代表個區，要做我就要做最勁嗰個，唔係最勁嗰堆。好啦，唔係位，我哋起快劣質嘅貨品呢度唔俾賣，10次7次1萬就清晒。Wavy active，代表最勁愛。We go hard but aim for the host，廣東話最勁嘅 flow，你咪變得 active dripping over that Nike，他嘅單搞掂，我哋轉呢個位讓咗嘅咁，我哋轉佢哋嘢太柒咁，我哋轉佢哋妄想正想勸我哋算，我哋係有咩都攞出嚟講，我哋冇料嘅柒頭咪話你串。Wavy shit 之水衝得快，因為佢哋望近而我哋望遠。錯，那命 fuck it，啲阿姐剪咗條剎車線，我拆咗倒後鏡，佢拍得多藥先講平安。除咗煩錢，我冇可能失眠。Back to back，以前嘅生活 bring back to that，take back to the rap game，得把口講埋，遇上你先唔得掂。做你底層揾一個方法，打份牛工唔算係個選擇。對我哋不利嘅敵人，我亂殺，對兄弟絕對冇多餘嘅揣測。成小事逐蚊計，做歌詞係手術，但大心細。每晚嘅凌晨，我出賣緊靈魂，用音樂嚟換走份賣身契。90 rappers got no balls，佢哋全部一擔擔。喂，邊個？佢唔食黑橄欖喎。呢個停一停。我覺得 pizza 食嘅黑橄欖係冇問題嘅，OK。OK 㗎，你好過啲人食 pizza 菠蘿。菠蘿我都覺得 OK，係啊。但係黑橄欖係我知有啲人係唔 OK 嘅。我俾你，我覺得正喎。我覺得正，我覺得 OK 嘅。好味喎，有意大真係意大利嘅感覺喎，大佬。Anyway，back to the song。我亂殺對兄弟絕對冇多餘嘅揣測。成小事逐蚊計，做歌詞係手術，但大心細。每晚嘅凌晨，我出賣緊靈魂，用音樂嚟換走份賣身契。I like that。全部一擔擔，將佢哋清走赤刮走喺啲 pizza 上面嘅黑橄欖。我有自尊嗌，今日哇！而家想食塊 pizza。只有懷念，冇再留低一絲眷戀。他嘅單搞掂，我哋轉呢個位讓咗嘅咁，我哋轉佢哋嘢太柒咁，我哋轉佢哋妄想正想勸我哋算，我哋係有咩都攞出嚟講，我哋冇料嘅柒頭咪話你串。跟得個 beat 跟得好靚。都算係好洗腦下。哦耶！都好上腦下㗎。Yeah，good。唔錯。good 喎，我覺得 OK 㗎嘛。我覺得正喎，正啊！兩位喺度玩新元素。兩位係即係我覺得算係比較新啲嘅 rapper 啦。對於算係比較新，應該都有玩咗一段時間啦。我估有一段時間，但係靚，我覺得呢首係幾好聽，幾啱喎。Ray Dog 我上一年做 Cypher Battle 嘅時候，我睇過喺尖沙咀。佢都係 battle 出身嘅。
正啦正啦。我印象我有聽過佢一兩首 drill 嘅。OK，佢係玩 drill 嘅應該本身，即係佢應該係係聽開啲英國嘅英國人嚟嘅。似啊，個 look 都似係即係中意。DRG 就大隻啦。DRG 就大隻佬啦。即係啲就好明顯個分別就係我係幾中意Ray Dog 嗰啲 flow 嘅。即係佢嗰啲 flow 係有少少嗰啲叫咩？嗰啲刺拳咁樣咧，係咁打咁樣咧。係啊，但係 DRG 就係即係好大隻咁一拳一拳咁打落嚟㗎嘛。啲咯，感覺係。呢好啲話產生嗰個兩個 chemistry 咯，見到係。即係算係一快一慢咁樣。我覺得係算係少少一快一慢咁樣咯。有嗰個咁嘅感覺㗎，同埋佢呢2-3分鐘裏頭真係大家砌得好，即係 back to back 咯，back to back 咁咯，即係我一句你一句咁樣咯。有對答咁樣。即係我覺得你中意又好，唔中意又好，即係聽咗先咯，聽咗先唔中意咪屌咯，係咪先？中意咪即係冇聽多啲咯。即係冇吝嗇啦，即係係咯。咁啊1至10分啊，有評分環節㗎啦喎。好，你先，我先，你先。我先啊，我會俾8分咯。OK， 8分唔錯，因為我覺得成個 setting 咁，可能唯一就係隻歌可以長少少。OK，因為你洗腦嘅，我覺得可以洗得幾轉。你同埋可能個拍嗰個背景多1-2個背景，但係 overall 隻歌好順啦，同埋節奏快啦，同埋可以帶到本身首歌嘅轉啊嘛，都轉得幾陀螺轉嘅，唔錯㗎，唔錯。OK，我會俾差唔多，我覺得我都係7.5到8分啦。即係我覺得有時歌嘅嘢咧，就係你聽頭兩句，你已經知道自己 O 唔 OK 嘅，中唔中意或者係即係我覺得頭兩句我已經OK 喎，跟住就繼續聽落去咯。我覺得係咁嘅。咁啊 MV 嗰啲我就始終我冇乜 accent，我覺得因為都係啲香港嘅。即係香港嘅嘢咯，香港會有嗰啲嘢咯，所以就嗱，如果揀一個我最中意嘅 punch 咧，就係你哋嘅意見我唔係唔想你，係因為你哋打字我聽唔到。全嗰啲鍵盤殺手啊！鍵盤戰士咯。係啦。有咩攞出嚟講 ？OK。呢個正，我覺得真係open，you know。 OK。你話我柒我串，that's me 咁樣。OK。其實有時都係咁嘅喎，即係好容易俾人誤會嘅喎。係㗎。即係可能你講嘢直啲咧，啲人就覺得哇你咁串嘅有乜嘢？但係其實即係直啫嘛。即係 real 啲咯。但係我覺得唔係一個唔禮貌嘅藉口嚟嘅，係即係你唔禮貌還唔禮貌，你串還串，你有即係直還直咯。有諗過嘅串咯。即係唔好話要串，因為如果你係有意思去批評一樣嘢或者去講一樣嘢，你已經對嗰樣嘢有一個研究嚟講嘛。你串就係嗰啲。係唔係都點講你嗰啲嘢真係要串？唔係，我覺得 rapper 就係要串嘅，即係個態度就係應該係要串嘅。我覺得，唔係咩 attitude attitude 嘅嘢。rapper with attitude 咩？但係我覺得串就係即係串還串，唔可以冇禮貌。OK， 大家見到我要打招呼。OK。咁啊，今日就係啦，轉就聽到咁多先啦。我哋下次 reaction 再見，peace out。